有樣嘢係我哋去株洲唔可以唔俾學生知。株洲最出名，1958年你哋去上網揾，中國第一台嘅電動嘅火車機頭韶山1號就係喺株洲嗰度去生產出嚟。而今時今日中國中車佢嘅總部都係喺株洲。我哋如果帶學生去有機會申請到呢，就可以睇佢哋中車展覽館。佢哋株洲人有一句好自豪嘅説話，就係有沖一杯咖啡嘅時間，就可以喺株洲集齊上萬個零件去砌到一台動車，因為成套產業鏈都係喺株洲。如果我哋帶到學生去，我哋就可以教佢哋中國動車嘅芯片係我哋成個交通系統嘅核心。冇咗呢個芯片，如果芯片唔係我哋中國人去自己研發同製造，咁外國人任何一個國家就可以捏住我哋個喉嚨。佢哋話：我唔俾呢個技術你，或者各樣就會影響我哋中國嗰個交通軌道交通嘅命脈。試想下，我哋春運冇咗火車，我哋中國會癱瘓。所以中國芯片一定要係我哋自己國家自己研發，自己有呢個科技。呢啲係國家國情教育應該教到學生嘅嘢。